好，今次咧我哋就係呢個 laser way 嘅黐油方法啦。laser way 通常咧插完喉之後從後就向上嘅，咁所以我哋就係黐呢個位啦。咁咧我哋都係會用，我哋係會用呢個半寸嘅雕旁，係啦，半寸。咁我哋有兩種黐法嘅，因為我哋每一次都係黐兩條絲帶啦。咁第一種黐法就係兩條絲帶都係喺大約呢個位度，跟住第二種黐法咧就係一條喺呢度，一條就喺上邊。咁我兩條都會示範嘅。咁我而家示範咗第一種黐法先啦，就真係兩條都喺下邊啦。咁我而家嚟示範下啦。嗱，頭先就係咧，嗱兩條都係喺下邊啦。咁但係我哋亦都要有啲距離啦。頭先咁樣先，係啦，跟住好似平時咁黐後咁樣。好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條咧就唔好嗱呢個位咧有多啲位咧就唔好搭住啦。咁我哋分開啲啦，咁就黐實啫。咁嚟到呢個人中上面呢個位咧就冇辦法啦，一定就要搭翻啦。跟住呢邊落咧就都可以分開嘅，嗰個位置唔好重疊啦。咁好啦，嗱呢個就係第一種黐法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就示範。我而家拆咗佢，跟住示範第二種黐法啊。好啦，而家第二種黐法，咁樣咧就咧，好，我哋第一條先啦嚇，就喺我會經過個鼻梁上邊啦，鼻翼上邊啦，咁樣，呢大約呢個位啦，繞圈啦。嗱，跟住就喺呢邊落啦。跟住第二條咧就好似頭先咁樣，都喺下邊嘅啫，就咁樣啦。兩個黐法用邊一個咧，就係視乎麻醉科醫生就想用邊一種啦。嗱，咁就都係喺呢度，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好，就完成啦。